OK，咁我哋翻嚟嗱，約翰福音咧，我哋由13章開始到17章咧，係一個好長篇大論嘅，即係耶穌喺最後晚餐嘅講論。其他福音書好簡單幾句就帶過咗啦嚇。咁所以我哋去簡單重溫13章開頭嘅時候啊，洗腳啦，咪門徒，亦都預言咗猶大要賣主啦，猶大出去啦。咁亦都預言咗彼得3次不認主啦。14章主耶穌講到明咧，我要去預備地方啊。開頭啲門徒都唔知佢講乜。因為唔知道佢嗰晚之後就被釘十架，佢哋難以置信嘅，對佢哋嚟講嚇。咁但係咧，耶穌講明係預備地方嘅嚇，咁啊就同門徒講，其實我要去天父嗰度，嗰條路你哋知道啊，去邊你都知道。啲門徒唔知你講乜，咁佢就解釋清楚道路、真理、生命啊，唯有耶穌係去到天父嗰度嘅道路。之後佢就介紹聖靈啦，14章有嚇。咁我哋上一堂開始去到15章嚇。15章咧就開始頭8節咧，上次講咗關於咧常在主裏面，即係葡萄樹同枝子嘅比喻。耶穌話佢自己係真葡萄樹啊。嗱，咁啊1至8節，主耶穌講佢係葡萄樹，我哋係枝子，常喺佢裏邊咧，佢係常喺我哋裏邊。咁我哋咧今次咧就睇第9節至到17節，讀埋呢一段啊。咁上次講常喺主裏邊，呢段都有啲關聯嘅，就唔單止常喺主裏，佢要常喺主嘅愛裏。1至8節常喺主裏邊，9至17節常喺主嘅愛裏邊，好似嘅啊，讀一讀先啊。9至17節啊，咁啊第9節請弟兄啊，咁啊弟兄姊妹輪流讀啊。好，請弟兄先讀，請讀。我愛你們，正如父愛我一樣，你們要常在我的愛裏。這些事我已經對你們說了，是要叫我的喜樂存在你們心裏，並叫你們的喜樂可以滿足。share 翻個 screen 先。好，我哋繼續啊，第13節繼續。人為朋友捨命，人的愛心沒有比這個大的。以後我不再稱你們為僕人，因僕人不知道主人所做的事。我乃稱你們為朋友，因我從我父所聽見的，已經都告訴你們了。我這樣吩咐你們，是要叫你們彼此相愛。呢小段咧，上次睇1至8節就常喺主裏邊，葡萄樹同枝子嘅關係啊。咁呢一段咧，我哋繼續9至17咧，都係有關，不過佢就唔係都係常喺主裏邊。頭先我所講話，你們要常在我的愛裏，一個常喺主裏邊同埋常喺主嘅愛裏邊，好似嘅啊。咁啊，所以咧，仍然同一個比喻就係葡萄樹同枝子。咩叫常喺裏邊咧？佢好具體地就係嗰棵葡萄樹嘅樹枝經常連結個葡萄樹，佢得到嗰個葡萄樹供應俾佢嘅養分，要黐住嘅係咪？咁啊叫做常喺裏邊啦。咁用呢樣嘢嚟比喻我同主嘅關係。咦，我同耶穌，我要常喺裏邊，即係話好似個樹枝連結喺個樹聯，經常黐住，而得到佢嘅供應養分係嘛？咁呢個就係所謂常喺主裏邊嘅真正意思，就係今日作為基督徒。我係咪每時每刻生活嘅裏邊都連結於耶穌咧？而係定係離開咗佢咧？連結佢就得到佢嘅話語，得到佢嘅供應，得到佢嘅提醒啊，讓我嘅生命結到果子，豐富啊，榮耀到神啊！離開咗主咧，即係我哋犯罪得罪神啦，唔理會神啦，唔去親近佢啦，等等啊，咁我哋就遠離咗佢，咁我哋就領受唔到主俾我哋嘅提醒幫助，我哋嘅生命就會枯乾。我哋生命就得唔到神嘅供應，我哋會軟弱啊咁等嘅情況啊嘛。咁嗰個連結就係樹同埋樹枝。咁呢度咧佢就講咧，我哋要常喺主嘅愛裏，所以我哋唔單止連結於主，我哋仲要連結於主嘅愛，常喺主裏邊係頭8節。呢度第9節有節常喺主嘅愛裏邊。咁點樣常連結喺主嘅愛裏邊咧？佢嘅意思即係話，我嘅生活嘅裏邊係咪經常都活喺主嘅愛之中？我點樣活喺主嘅愛之中咧？
即係我哋同主嘅愛之間係連結住嘅。咁啊，萬能之話，你覺唔覺得主耶穌愛你啊？覺唔覺啊？咁我哋應該覺得主耶穌愛我哋啦。當然啦，呢個所謂覺得主耶穌愛我哋，有啲基督徒覺得主耶穌唔愛我，覺得嘅啫啊，講緊覺得啫。我哋覺得主耶穌愛我，有啲人覺得唔覺得主耶穌愛我，覺唔覺得好主觀，係咪先？我遇到順利嘅時候，哎呀，主耶穌愛我，哎呀，神聽我祈禱啊，係咪？哎呀，突然間又經歷好大嘅恩典啊，好多嘅供應，好多嘅幫助啊，係咪？啊，咁啊，主耶穌愛我啊。咁但係如果有啲人遇到艱難，我祈禱嗰啲嘢，神冇聽到，神未應允，或者件事嘅發生唔如我所諗嘅發生，我想咁，天父應該唔係咁嘅，係咪？我唔想病，點解會病咧？唔想死，點解會死咧？係咪？我想係咁啊，唔係咁，我唔想係咁就係咁。啲人就會覺得主唔愛我，呢個覺得啫，覺得。咁但係我哋基督徒常喺主嘅愛裏邊嗱，第一有啲基礎，主耶穌愛我哋嘅愛咧，呢樣嘢係顯明喺十架嗰度嘅，十架上面已經顯明。咩意思咧？嗱，所以我哋基督徒除咗一個主觀嘅體會，哎呀，究竟呢排順唔順利啊？係咪？主有冇特別嘅一啲作為啊？經歷得到啊嘛？除此以外，我哋客觀地應該認知。主耶穌連十字架都肯為我哋釘，我哋係一個不配嘅罪人啊！污穢犯罪，未信耶穌嘅時候好，信主有軟弱都好軟弱，但係主耶穌都愛我哋，為我哋釘十架寬恕我哋，死咗喺十架嗰度。咁所以佢對我哋嘅愛咧係顯明喺十架上，喺聖經嘅講法。所以我哋基督徒唔應該話主耶穌唔愛我哋，因為佢連十架都肯為你釘啊，肯為你犧牲生命嘅，有咩佢唔願意俾你咧？咁即係好似一個爸爸媽媽對仔女咁啊，咁佢病咗都要食薯條，咁麥當勞個細路都好中意咁樣，病咗想食麥當勞，梗係唔俾啦，係嘛？咁你唔俾啊，唔順佢意啊，佢見到但係攞唔到啊，佢好想啊，但係你係唔俾啊，係冇啊，係嘛？咁要佢等啊，好翻先有食啊，咁佢唔中意嘅時候，覺得父母唔愛佢，覺得嘅啫，好主觀。客觀嚟講，父母對佢嘅愛，由阿媽生佢出嚟嗰個痛苦已經顯露招菇係咪？由細細個開始，所謂棉乾絮濕係咪？因為要照顧，要換片、餵奶、辛勞，所有嘢都為佢預備啊，返學啊，所有 everything 都係為佢預備。咁好客觀地嗰個付出嗰個辛勞，你要知道點會唔愛啫？唔愛就唔會做咁多嘢啦，係咪？一定係愛啦。當時主觀嘅感覺嘅，好似體會唔到嘅，我要嘅嘢冇嘅，係咪？體會唔到嘅。咁但係客觀我哋知道，我哋唔應該質疑嘅。你質疑就覺得有啲過分，即係如果一個仔女同阿爸媽講，你唔愛我嘅，唔俾麥當勞我食，係嘛？你唔愛我嘅，唔俾晒啲錢我，我想要買嘅任何嘅嘢，我想買啲新嘅玩具啊，新嘅產品啊，係咪名牌嘅嘢啊？你唔俾錢我嘅，你唔愛我嘅，係嘛？你咁樣就話阿爸阿媽唔愛咧，咁係有啲過分係咪？咁佢唔俾你有佢原因啦，係咪？我個人嘅限制或者個人嘅原因係咪？咁有時我哋主觀地會有感受。嗱，常喺主嘅愛裏邊，我哋基督徒點樣保持自己同主嘅愛嘅聯繫咧？我哋應該知道主永遠都愛我哋，為我釘十架為我犧牲，亦都係聖經嘅真理咧。喺約翰一書裏邊講到咧，都係約翰嘅著作啊。佢講到咧，我哋應該彼此相愛，就喺主嘅愛裏邊。仲有佢講到神啊，神就是咩啊？神就是愛啊！神嘅本質就係愛，神唔會恨惡我哋啊！神係愛啊嘛。雖然神會愛裏邊管教基督徒，管教都係愛嘅管教。好似阿爸阿媽見到個仔女個科唔合格，梗係會鬧一鬧啦，係咪？喂，咁嘅冇温書係咪？温漏咗係嘛？定係唔小心定咩原因？下次努力啲啦，係咪？即係佢有能力去做，但係做唔到。當然你話盡咗力都唔合格，冇得講，唔會鬧啦，冇辦法啦，太難啦嗰樣嘢係咪？咁但係都冇盡力，冇温書等等懶惰啊嘛，掛住玩咁啊，咁我哋都會提醒下。咁但係你提醒都唔係唔愛喎，都係愛，即係神都管教我哋，不過都係基於愛。佢愛嘅，佢先至會管教，呢個係聖經嘅教導。咁所以常喺神嘅愛裏邊，我哋基督徒咧知道主永遠都愛我哋，呢個係我哋要認知啊。嗱，當然啦，咁點樣保持住同主常喺主嘅愛裏邊咧？下邊第10節就講啦：你們若遵守我的命令，就常在我的愛裏，正如我遵守了我父的命令，常在他的愛裏。原來我哋要保持自己一個狀態，經常都喺主嘅愛之中咧。我哋做一樣嘢，你就可以肯定自己喺嗰個狀態嘅，係乜嘢？你話你們若咩啊？呢個條件遵守我嘅命令，咁遵守命令同埋活喺主嘅愛之中，同主愛有連結，啲邏輯嘅關係咧，
我遵守主嘅命令，譬如主叫我傳福音，我傳福音啦。呢一段經文嘅上下文，主嘅命令係彼此相愛，即係愛其他基督徒。我去愛教會其他基督徒，我就係同活喺主嘅愛裏邊。咩關係咧？頭先我講活喺常喺主嘅愛裏邊，乜唔係我自己應該經常意識到神好愛我？喺度嘅講法咧，佢係話你遵守主嘅命令，就等於你同主嘅愛係連住一齊噶啦。咩意思？咩概念咧？係咪？嗱，第一調翻轉嚟諗，當我哋唔遵守主嘅命令嘅時候，主叫我哋做，我哋唔做。主叫我愛個頂住，嗰個人好煩，唔想愛佢，佢話好衰，係嘛？嗰個人同我唔夾，嗰個人咧好多要求，嗰個人啊好多麻煩，我唔愛佢。當你唔愛頂姊妹，你唔遵守主嘅命令，唔聽神講，神或者神叫我做其他嘢，神叫我唔好犯罪，我就犯罪，係嘛？當你唔聽神講嘅時候，你就唔係常喺主嘅愛裏，唔係話主唔愛你啊。不過你同主嘅愛亦甩開咗咁樣，好似個樹枝同埋嗰棵樹好似甩開咗咁，冇黐住。舉個例，亞當夏娃最容易明白噶啦。嗱，本身神去創造佢哋嘅時候，佢哋就住喺邊度啊？伊甸園。本身佢哋未犯罪之前，佢哋同神嘅關係好和諧美好嘅。神隨時對佢哋講嘢嘅。神見佢那人獨居不好啊，為佢做個配偶啊。神好愛護佢，體會佢哋同佢哋相交。但係當佢犯罪之後，就有一種好明顯嘅情況出現。神就喺伊甸園中間行走。咁啊，亞當咧就聽到神嘅聲音，佢又去咗邊啊？匿埋咗，係嘛？佢唔想去面對神，因為佢覺得自己赤身露體。其實神就反問佢：點解你知道赤身露體？唔通你食咗我叫你唔好食嗰棵樹嘅果子？咁佢食咗啦，當然啦。咁其實本身佢同神啊，神經常喺伊甸園中間行走，對佢說話，去揾佢，去同佢溝通。但係佢又想避開神。原來當我哋唔遵行主嘅命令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活喺一種背逆咗神嘅狀態。唔係神愛你，神永遠都愛你，但係你就唔想接觸佢啦。咁你就唔係想去愛裏邊啦。即係又用阿爸阿媽做例子，當個仔女唔聽阿爸阿媽話，阿爸阿媽愛唔愛佢啊？永遠都愛佢，但係你就唔係喺一個同佢嘅愛相通嘅狀態。因為你頂佢頸，佢又有啲嬲啊，咁就唔係啊！我好想關心你，我揾到你啊，我隨時可以溝通到，供應到幫到你個狀態。因為你自己都唔想同佢溝通啊，你想同佢隔開，你覺得阿爸媽唔好，你背逆佢嘅時候係嘛？你唔聽佢講好咩好啦係嘛？咁個狀態就可能係一個冷戰狀態或者唔好嘅狀態，但係唔代表阿爸媽唔愛你，係你甩開咗佢嘅愛，甩開咗，你冇同佢黐住咗。咁嘅狀態，咁我哋同神咧一樣。當我背逆神嘅時候啊，我當夏娃犯罪啦，係咪？我哋都犯罪嘅時候，我哋神永遠都愛我哋嘅，但係仿佛我哋體會唔到神嘅愛臨到我哋身上啊，神嘅關懷，神嘅扶持，即係靈性唔好咧，就係呢種狀態。神永遠都愛我哋，但係咧，你好似體會唔到神對你嘅提醒，神對你嘅幫助，神對你嘅愛顧，好似隻眼睇唔到咁樣啊，好似遠離咗神嘅愛。咁你點樣黐翻埋去咧？呢度就話你遵守主嘅命，特別係指緊彼此相愛一場係咪？當我肯聽神話去愛教會嘅人嘅時候，我就連結翻於主啦。我做緊主要我做嘅嘢，主就會，我就喺同主一個聯繫裏邊，亦都係主愛嘅聯繫啊！我就更加明白點解我要愛弟兄姊妹。因為當我愛弟兄姊妹嘅時候，我舉個例，如果弟兄姊妹有啲得罪我，或者係佢有啲嘢同我係好誤會咗我嘅衝突都好啦，神叫我愛佢，咁我就都愛佢啦。我就會好自然諗，主係唔容易喎，幫助我啦。亦都好自然會諗，主啊，你連我嘅罪都寬恕咗，咁我都唔計較佢嗰啲。好多謝你嘅，因為我本身係個罪人啊，你咁愛我係嘛？愛佢算什麼啊？係嘛？咁你就會依靠主嘅愛，連繫於主嘅愛去愛人，你就會同主相通，因為你肯去愛，你都會依靠主去愛，主亦都會喺你依靠佢嘅時候提點你，加力量俾你，扶持你。
咁你自己呢個人咧，而家好嘅靈性狀態就喺常喺主嘅愛裏邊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好得意啊！呢度講到唔單止常喺主裏邊，亦都係常喺主嘅愛裏邊。咁個關鍵就係我哋要遵行主嘅命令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確保到我哋常喺主嘅愛裏邊啦。嗱，咁啊，再睇落去咯。關於呢個常喺主嘅愛裏邊，咁啊，主耶穌話呢啲事我已經對你哋講咗，係要叫我嘅喜樂存喺你哋心裏，並且叫你嘅喜樂可以滿足啊。原來咧，當我哋常喺主嘅愛，我愛佢哋愛弟兄姊妹嘅時候咧，我哋裏邊係會有喜樂嘅。主嘅喜樂都喺我哋裏邊。調翻轉，當我唔聽主嘅命令，唔去愛弟兄姊妹，我就恨惡咗某啲弟兄姊妹咧，我哋裏邊都冇喜樂嘅。基督徒好得意喎。講裏邊嘅狀態好似有啲抽象，但係又係好真實嘅。約翰福音就係呢種特性，咩常喺主裏邊都好似抽象，同主嘅關係相連。當我去愛弟兄姊妹嘅時候，同時我就同主嘅愛連繫埋一齊。當我去愛弟兄姊妹嘅時候，同時主嘅喜樂就喺我裏邊。當我哋遵行，唔知大家有冇體會？你遵行聖經嘅教導咧，係難嘅，係難行嘅，因為你要去付出啊嘛。你要主動啊嘛，你要服侍啊嘛。但係當你遵行嘅時候，裏邊滿有平安喜樂嘅。調翻轉，當你唔肯遵行神嘅命令嘅時候，你體貼自己嘅肉體，神叫我愛佢，我就唔愛佢，我發佢脾氣，我就嬲佢。咁你係容易嘅，因為你按自己嘅意思去活出嚟啫嘛。但係你裏邊冇平安喜樂嘅，你裏邊知神其實唔想我咁，不過我嘅狀態就一意孤行，唔聽神講，裏邊就冇咗基督徒應該有嗰份平安喜樂。所以主耶穌話我呢啲事話俾你知道，要叫我嘅喜樂存喺你嘅心裏。原來當我哋常喺主嘅愛裏，當我哋遵行主嘅命令去彼此相愛嘅時候，我哋體會到主嘅愛，我哋體會到我哋裏邊好有喜樂。所以基督徒好得意一個正向嘅循環。當我越去愛弟兄姊妹，遵行主嘅命令彼此相愛，我嘅靈性會越好，我會越喜樂，我哋會係一個好嘅狀態。呢個亦都係教會生活裏邊一個好嘅狀態嚟嘅。當我哋彼此相愛嘅時候，主嘅喜樂喺我哋裏邊，我哋好滿足，主亦都好滿足。所以點解我哋咁強調咧？基督徒咧要有相交嘅生活，相交係嘛？我哋除咗返崇拜，我哋有自己團契，因為團契我哋實踐緊去關懷其他嘅人，同你差唔多年紀嘅你為佢祈禱，可以深入啲嘅小組裏邊去分享去關懷你小組嘅成員。當你肯去付出去愛你嘅小組嘅弟兄姊妹嘅時候，你裏邊有喜樂嘅。唔係我付出好多嘢，但係好快樂嘅。即係唔知大家有冇體會過喺教會裏邊彼此相愛嗰種嘅喜樂，其實係付出嘅，但係又好快樂嘅。咁啊，尋日我哋安達臣之友咧，我哋去家訪，我哋有幾個弟兄姊妹咧，而家住喺安達臣區，大家知唔知邊啊？山頂區嚟噶，我哋住啊，半山區啊，不過喺觀塘後邊啊，唔係太平山啫，係嘛？海嘯都唔會唔會有災難嘅，我哋個山區係嘛？咁啱啱開發嘅山區，我哋有幾個弟兄姊妹嘅家庭，咁我哋尋日相聚就互相探訪下，咁都好，我哋一齊彼此分享啦。咁弟兄姊妹都好啊，愛心啊，預備食物啊，我哋探訪啊，冇得預備。咁其實要付出嘅喎，預備好多嘢，我哋互相關懷，互相探訪。咁但係好得意嘅，基督徒就係咁啦。我哋雖然係付出雖然係互相關心，都係時間咁去付出，我哋一齊互相關心啊、祈禱啊、係咪分享啊、關懷係嘛。咁但係裏邊係快樂嘅，即係你付出都快樂，咁得意㗎，裏邊有喜樂嘅。咁喺教會裏邊咧，約翰咧佢而家寫到咧，喺約翰一書、一二三書都係，佢好想同弟兄姊妹親自見面去相交。佢見到弟兄姊妹親自見面相交，或者見到弟兄姊妹成長咧，佢話我嘅喜樂冇比呢個大嘅，係最快樂嘅事。同弟兄姊妹見面去相交，同埋見到弟兄姊妹成長。對約翰嚟講，佢話我嘅喜樂冇比呢個大，呢個最大嘅快樂。呢個經文亦都教緊我哋係嘛？當我哋常喺主愛裏邊，就係我哋遵行彼此相愛嘅命令。我哋嘅喜樂主嘅喜樂就喺我哋心裏，我哋嘅喜樂就好滿足。所以相交生活咧係快樂嘅。如果你聽主講，當然呢條命令唔容易行，因為佢叫你彼此相愛嘅時候，咩人都要愛。教會裏邊基督徒你都要愛佢係嘛？好似愛到主愛我哋咁樣啊。約翰福音13章前面講，遵行彼此相愛嘅命令，你就常喺主嘅愛裏邊，你就常喺主嘅喜樂裏邊。就係呢段經文所講嘅咁啊，另外12節繼續睇落去，你哋要彼此相愛，好似我愛你一樣。呢個就係我嘅命令啦，就係所講。常喺主嘅愛裏邊嘅
條件就係你彼此相愛啊。咁啊13節至到15節，嗱我哋又讀一讀啊。呢個涉及到我同主嘅關係，係一個好親嘅關係咁樣啊。我哋一齊讀13至15節，一細聲讀啊，請讀。人為朋友捨命，人的愛心沒有比這個大的。你們若遵行我所吩咐的，就是我的朋友了。以後我不再稱你們為僕人，因僕人不知道主人所做的事，我乃稱你們為朋友，因我從我父所聽見的，已經都告訴你們了。呢度3節都有提及朋友、愛嗱呢啲嘅元素，係咪？咁喺度講人同朋友嘅關係，人為朋友捨命，人嘅愛心沒有比這個大的。愛啊，愛心最大嘅愛心就係為人犧牲自己，為朋友捨命。哇，好大嘅愛喎！你看重呢個朋友過於自己條命，真係呢個係咪？你為朋友捨命，你我真係所謂中國人嗰啲係咪？上刀山落油鑊係嘛？五葉插刀係嘛？即係嗰啲好兄弟嗰啲義氣嗰啲係咪？為朋友捨命，呢個愛好大，因為佢睇重個朋友過於自己條命。當然主耶穌所講嘅係佢為我哋捨命啦，佢愛我哋嘅愛好大嘅，主耶穌係嘛？同時主耶穌教緊我哋彼此相愛，應該為弟兄捨命嘅，因為主點愛我哋，我哋又點樣相愛嘛？咁啊，人為朋友捨命，呢個愛心係最大，犧牲生命啊！我哋如果遵行主所吩咐嘅，就係主嘅朋友啦。嗱，我哋竟然成為主耶穌嘅朋友，而主耶穌亦都喺約翰福音裏面所講，佢就係神嘅本身，佢係道，道就是神，佢係神的兒子，亦都係神嘅本身。咦，我哋今日竟然可以成為神嘅朋友，而呢一樣嘢咧，呢個關係同神之間嘅關係。喺聖經裏面有好多重關係啦，佢係創造主，我哋係被造物，咁梗係要敬拜佢啦，係咪？呢重關係，佢係救贖主，為我哋釘十架，都係一重嘅關係。天父，我哋稱為天父，父子關係、父女關係，嗱呢個係一重嘅關係。係主耶穌咧睇教會，佢愛教會好似夫妻嘅關係咁，都係一種嘅關係。但係呢度另一重關係叫朋友關係，愛同神咧竟然有朋友嘅關係。嗱，朋友咧，如果我講父子。咁父當然永遠大過子啦，父永遠都係為子付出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嗰個等次上面係父，梗係高級啲，阿爸咁樣咪尊重啦，係咪？但係朋友咧係平輩嚟嘅喎，朋友你同有一個朋友你都係大家咁高咁大噶嘛，係嘛？朋友關係喎係平輩嘅，所以呢個關係好難以置信嘅。喺聖經嘅時候，主耶穌竟然當我哋係佢嘅朋友，當唔到嘅朋友啊，但係佢係神嚟嘅。我哋與神為朋友，我邊配啊？冇可能噶嘛，我人嚟嘅，我做咗神嘅朋友。咩叫神嘅朋友咧？嗱，聖經裏邊有一個人咧，被稱為神嘅朋友嘅，一個係邊個啊？亞伯拉罕，亞伯拉罕稱為神嘅朋友嚟。參考少少經文，亞伯拉罕係被稱為神嘅朋友嘅，佢係得稱為神嘅朋友。亞伯拉罕啊，佢信心好大，係嘛？佢將以撒都獻喺壇上，佢真係好大嘅信，係嘛？咁亞伯拉罕呢個人咧，我哋睇下，即係佢稱為神嘅朋友嘅時候喺創世記啊，究竟神同佢之間嘅關係去到乜嘢嘅地步？去到咩地步？有一次耶和華神啊，佢帶着兩個使者，3個人顯現。開頭亞伯拉罕唔知道佢係神同埋個使者，接待咗嗰啲行遠路嘅人啦，係嘛？咁3個人喎，咁亞伯拉罕接待佢哋。後來中途其實神已經顯明咗佢係神嚟噶啦，顯明咗佢係神嚟嘅啊。咁啊講預言咧，佢老婆會生仔噶啦，咁佢知道係耶和華嚟噶啦，咁已經中間轉變成耶和華。後來呢3個人裏邊咧，好特別，耶和華就留低咗同亞伯拉罕相交，另外2個使者咧就將去所多瑪。咁去所多瑪做咩咧？去所多瑪當然要觀察下佢哋嘅罪惡啦，因為罪惡很大，神要落嚟睇下佢哋係咪真係犯罪嚴重，睇下你悔唔悔改，真係好大罪唔悔改就要滅佢哋啊嘛。呢3個人向所多瑪觀看，亞伯拉罕同呢3個人同行，要送佢哋一程。之後18章17呢個就係聖經裏邊令我哋覺得稀奇嘅一節。耶和華說：我所要做的事，豈可瞞着亞伯拉罕？哇！神喎，耶和華喎。
佢話我要做嘅事點可以瞞住亞伯拉罕？你係神嚟噶嘛，點會唔可以瞞啫？你係神，神做乜嘢使乜同我哋講啊？係咪？神創造呢個世界上問我哋唔需要嘅，真係唔需要。如果從一個創造主與被造物嘅關係，佢使乜話你知啊？佢絕對嘅主權啊嘛，真係唔需要。你使乜同即係屋企裏邊你要用嗰隻鑊又好，用呢支筆寫嘢都使乜同佢溝通啊？啊，而家要用你點樣溝通？拎起嚟用啦，係嘛？用完就劈咯，即係咁簡單。你有絕對嘅主權啊，使乜溝通啊？唔需要。但係神竟然同亞伯拉罕講：我所做嘅事，豈可瞞住亞伯拉罕呢？之後啊，神就同亞伯拉罕講啊，所多瑪咧罪惡好大，我哋要睇下佢哋啊，係嘛？咁嗰兩個使者就去睇啦。亞伯拉罕亦都知道神要審判所多瑪，亞伯拉罕就求神啊嘛。啊，如果嗰度係有50個義人，你仲剿滅個地方咩？佢同神一講話呢句說話係嘛？18章23，亞伯拉罕近前來說：無論善惡，你都要剿滅嗎？哇！呢句說話係亞伯拉罕好直接、好直、好點講？直率去祈禱。嗱，其實咁樣講話，其實對神嚟講有啲不敬㗎嘛。神梗係唔係無論善惡都要剿滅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佢好似咁坦白嘅同神講嘢講得。神啊，無論善惡你都剿滅咩？唔通有50個義人你都剿滅咩？係嘛？你唔會為咗嗰50個饒恕晒其他人咩？神話好啊，咁樣。如果有50個我就饒恕啦。即係佢繼續求45個咧，唔通有45個少咗5個你又滅咩？好啊，冇所謂。40個咧，30個咧，20個咧，最後10個咧，亞伯拉罕求到10個最後，神話好啊，10個都唔滅，但係10個都冇，亞伯拉罕冇嘢好講。即係嗰個城嘅罪惡大到咁，10個義人都冇，成個城裏邊咁嘅神入面。而喺呢一段18章嘅經文裏面，我哋去明白咩叫神嘅朋友呢種關係。神講做嘢使乜話要同你講啊？我做嘅事點可以瞞住亞伯拉罕？咁神覺得我唔可以瞞住，即係嗱，大家有冇好朋友啊？有冇 friend 啊？應該有啦，大家由細到大啊，小學同學，小學開始係咪？幼稚園開始都 make friends 啦，大家係咪？同人做朋友，小學、中學、大學出嚟做嘢，同時教會弟兄姊妹都係我哋朋友係嘛？好 close 嘅朋友，如果佢有啲人生大事，佢係咪會同你講啊？佢會好早同你講添，你應該係第一批知道嘅人。你如果真係最 friend 嗰啲係咪？最 friend 嗰啲，最親嗰啲朋友。咁如果你有啲好重要嘅人生大事，你都唔同佢講，佢隔咗好耐先知道，有咩感受？如果你係一個好老友嘅人，你會覺得點啊？你唔當我朋友，即係可能咁係嘛？我舉一個例子啊，就算我哋病都好，如果我哋有危疾癌症係咪？你癌症，如果你係一個好朋友，你要期望你應該話俾我知，我陪伴你係咪？我支持你。你唔話俾佢知，去到嚟死先話俾佢知，好 friend 嘅喎。咁你有咩感受啊？我點解要做啲講俾我知啊？今次先同我講啊，係嘛？當然你梗係睇出佢唔話俾你知，唔想你擔心啦，係咪？但係喂，我哋好老友噶嘛，你唔係咁遲先話俾我知係嘛？啊，我可以盡量幫你，有關心你陪伴你，都會覺得喂，你咁遲，你做乜瞞住我啫？唔使瞞噶嘛，我哋咁 friend 係咪？你會覺得哎呀，真係你應該快啲話俾我知啊，係咪？啲朋友有種咁嘅關係，你有咩人生嘅大事，有咩心裏邊覺得難嘅事，你覺得好難嘅，你有難處，佢都覺得你應該同我講啊嘛，點解唔同我講啊？你嘅難處，我幫你啊嘛，你唔同我講唔到我朋友，即係咁樣講嘢，我哋嘅關係係咁啊。即係神同亞伯拉罕嘅關係，佢覺得唔可以瞞住亞伯拉罕咁大件事，咁所多瑪要同佢講，要同佢講。咁亞伯拉罕咩人啫？被神創造嘅人都係佢好有信心啦，係嘛？佢跟隨神啦，離開家鄉咁樣跟隨神啦，吓，好有信心嘅人。咁但係聖經係罕有呢一重嘅關係，係好似平輩咁樣。神竟然當一個人要話俾佢知我嘅諗法，我做啲咁大嘅事，我想話俾你知。我唔話俾你知，好似我哋關係好似好疏，好睇重唔同你嘅關係，要話俾你知呢個係朋友嘅關係。而亞伯拉罕同神嘅關係又好直率嘅祈禱。無論善惡都要剿滅乜，哇！好似平輩咁同神講嘢，神係公義啊嘛，你可以咁講嘢咩？神啊，搞錯啊，咁都想滅佢哋啊嘛？如果有50個義人咁點先係嘛？45個咧，40個咧，講數咁去到10個，咁冇嘢講係嘛？咁但係好直率啊，同神嘅關係之間係可以去到咁啊！原來人同神關係可以創造主與被造物，可以去到咁。呢個18章
就係講明咩叫朋友關係。今日約翰福音15章話俾你哋知道，我哋同主嘅關係係朋友嘅關係喎。主當門徒係朋友喎，咁呢個係亦都叫我哋稀奇，因為嗱，神竟然揾到亞伯拉罕一個人做朋友，我哋覺得哇，真係好難得啊！神竟然當以人為朋友，但係嗰個係邊個啊？嗰個係亞伯拉罕啫嘛，嗰個係亞伯拉罕，亞伯拉罕何許人啊？喺聖經，佢連以撒都獻咗俾神啊嘛，佢願意啊嘛，所以神叫佢唔使獻，係願意啊嘛。呢個人梗係做神嘅朋友啦，呢個人愛神愛到咁樣樣，係咪？咁啲聖經絕無僅有啦，信心之父啦，係咪？咁佢梗係做神朋友啦。但係而家神同邊個做朋友啊？我哋如果遵行主嘅吩咐嘅，我哋就係主嘅朋友，係我哋嘅。我哋唔係亞伯拉罕，我哋冇咁偉大，冇咁嘅信心，冇佢對神咁多認識。但係神都當咗我哋係朋友，我哋竟然同天父同主有呢一重嘅關係，係朋友嘅關係。所以睇完經文，你覺得係好匪夷所思，亦都係好特別。原來今日我同主嘅關係係朋友關係，朋友喎，朋友係好平等嘅關係喎。咁點解咩叫朋友咧？嗱，下邊甚至解釋，以後我不再稱你們為僕人啦。當然我哋肯定係主嘅僕人啦。耶穌永遠都係我哋嘅主，我哋永遠信服佢，佢係我哋救主生命嘅主。僕人一定係噶啦，因為將來返天家良善忠心嘅僕人，我哋都去聽從主啊嘛嚇，一定係嘅。但係佢唔再稱門徒為僕人，點解啊？佢有解釋，因為僕人咧唔知道主人所做嘅事。我乃稱你們為朋友，因為我從父所聽見嘅都已經話晒俾你知道，話晒俾你知。哦，原來咧僕人唔知道主人所做嘅事。我舉個例子，我屋企有工人姐姐，我心裏邊所諗嘅所有嘢、所有計劃，係唔咩都同佢講晒㗎？梗係唔係啦，佢就係做佢一份啫嘛，係嘛？即係好多嘢都冇同佢講嘅，其實係嘛？但係佢大概知道同佢有關嗰啲，佢要知嘅，係嘛？即係我幾時出幾時入，我唔使同佢交代。嗱，我聽日咧幾多點行程啊？幾點出門？幾點翻？我想乜同你交代？幾點出？幾點翻嚟啊？係咪？你做咗你嘅嘢得啦。如果干涉到佢嗰啲，我梗係會同佢講啦。要預備餐飯俾我，使唔使預備呢啲？梗係要啦。但我幾點出門口？幾時出去？關你咩事啊？我使乜同你交代？係嘛？唔需要噶嘛？係咪？你做咗你嘅份啦。你唔好理我啲嘢。我乜都話你知，我冇煩親我咯，係咪？咁唔需要啊，係咪？咁所以主人同僕人。總之啲事情 order 你咪做咯，係咪？全盤計劃，我使乜同你交代咁多？我心裏邊諗咩，使乜同你交代啫？你做好你嗰份，牽涉到你做嗰份嘅嘢，我咪同你講咯。一定會指示你做得好，呢個係我責任，係嘛？但係唔牽涉到嘅，我使乜同你講晒所有嘢啫？唔需要啊。所以僕人唔需要知道主人講乜，淨係知道主人落嘅 order 㗎啫嘛。你點知主人嘅心諗咩？你永遠都唔知，佢亦都冇責任同你講。咁但係朋友咧？佢就好願意同你分享佢諗乜，佢嘅計劃，佢唔開心。喂，主人僕人唔會同你分享佢開唔開心，關你咩事？你做好要做嘅嘢。朋友唔係喎，佢唔開心想話俾你知，佢全盤計劃想話俾你知，佢心事都想話俾你知。所以呢度講到我哋同主嘅關係，我哋既係主僕嘅，一定係耶穌永遠都係我哋嘅主，係咪？我哋永遠去敬畏我哋嘅主，尊重我哋嘅主，尊崇佢，讚美佢。但同時，我哋嘅朋友就係原來主係會將佢從天父聽到嘅所有嘢話俾我哋知。主好樂意同門徒交心。我想點？我嘅計劃，我嚟緊去邊啊？佢要返天家呢度最後晚餐，係嘛？佢嘅憂愁，佢喺客西馬尼嘅時候，佢覺得好憂愁，都話俾門徒知我憂愁。即係門徒唔明嘅，咪好難理解。耶穌釘十架都 get 唔到係要釘十架。但係佢主樂意同佢分享，主亦都樂意同門徒講明佢嘅心係點樣諗。譬如就算彼得都好啦，佢會3次俾認主，但係主耶穌講到明，我已經為你祈禱，免得你失去信心。你回頭之後堅固你嘅弟兄。主將佢嘅心意都話咗俾彼得知嘅，你會跌倒，唔單止係你要跌倒，係我嘅心意。你之後要回頭，之後我會使用你啊嘛，堅固你嘅弟兄啊，仲可以使用佢，再堅固其他人。主將佢嘅計劃、佢嘅心意對彼得嘅心意去講明。原來主同我哋有個朋友嘅關係，佢唔單止啲事情 order 做啦，佢會俾我哋明白佢嘅心意、佢嘅計劃。
嗱，所以我哋基督徒咧可以明白主嘅心意，主喜唔喜歡啊？主嘅計劃想點啊？我哋可以明呢一層，而唔係淨係啲 system order 做唔得啊，焗住做。主嘅心意，主喜唔喜歡，主嘅計劃係點樣？所以我哋基督徒可以尋求主，同主相交到個地步。主你想點咧？明白主嘅心，同主交心。咁我哋係主嘅朋友，當然我哋都可以向主交心，因為朋友嚟噶嘛。主都樂意聽我哋你嘅艱難，你嘅軟弱，佢一定顧恤吓，佢唔會唔理會你嘅軟弱。朋友嚟噶，朋友就係交心噶嘛。我哋以主為友啊，咁呢個係好特別嘅關係，好特別嘅關係。咁啊，聖經唔係好多啲經文講同主為友。頭先講亞伯拉罕，呢度亦都講主耶穌同我哋嘅關係，因為佢將佢嘅心意都話晒俾你知。我哋同主交心，咁我哋學習下，珍惜呢位最寶貴嘅朋友。好多詩歌講呢啲嘅，因有歌大家有冇唱過啊？因有歌咪講我哋就要應該話俾主知啦，係嘛？祈禱啦，係嘛？使乜自己咩重擔啫？你有朋友啊嘛，係嘛？因有耶穌嘅因有嚟嘛，我祈禱交託俾佢，話俾佢知佢就幫你嘅。你點解要自己孭重擔咧？梗係你唔去祈禱，你自己孭住啦。朋友都唔講，係嘛？我有時咁樣諗喎，嗱，神就同亞伯拉罕講：我要做嘅事點能夠瞞住亞伯拉罕咧？係咪咁講？佢頭先咁講，調翻轉，我哋有冇當神係朋友啊？如果你當神朋友，你有冇啲嘢瞞住神啊？當然你瞞唔到嘅，但係你唔話俾佢知，你唔想話俾佢知，唔想你唔想你理我。我哋當神朋友，你都唔好瞞住神，你應該話俾佢知，主啊，我有啲咩重要啫，我有啲擔心，咪同主講。你瞞佢即係你唔當佢朋友，調翻轉嚟睇，神瞞住佢嘅朋友，將佢心意話俾你知。你有冇將你嘅心意話俾主知啊？你有冇當佢朋友？嗱，其實當然呢個主要當我哋朋友已經好好啦，但係朋友就係咁對等。朋友，所以因有歌，喂，你有冇當主嘅朋友？你唔話俾佢知，你有個因友喺度聽你啊嘛，係嘛？你話俾佢知佢扶持你啊嘛，你當翻神係你嘅朋友，你唔好瞞住神，你咪話俾佢知啦，有艱難，佢實聽噶，friend 嚟噶嘛，實幫嚟噶，係咪？幫到就幫啊，呢個朋友嘅關係，咁啊神係我哋嘅朋友，係嘛？咁亦都有啲中國嘅詩歌，耶穌係我嘅知心友，普通話都好啊，有啲詩歌。內地嗰啲頂住個色場，係內地啲教會家庭教個色場。耶穌係我哋嘅知心友，陪伴我哋走過人生嘅每一站，大小嘅站係嘛，都經歷過，係嘛，帶住我哋嘅人生。好多呢啲詩歌，即係呢個朋友嘅關係。咁啊，聖經唔係好多講，不過呢啲經文亞伯拉罕啊，或者呢一段咧係講主當我哋係朋友，朋友係嘛。咁當然我哋做主嘅朋友咧，都話你遵行主所吩咐就係佢嘅朋友啦。係嘛？咁都有個條件嘅，你係主嘅朋友，當我哋遵行主嘅吩咐，我哋彼此相愛，咁就係噶啦，咁當然我哋都係啦，就係主嘅朋友，咁呢個係好好嘅關係。好，咁所以呢段我哋都珍惜呢種好特別同神關係朋友。咁唔好瞞住神，神都瞞住你，佢都將好樂意同你傾偈嘅，好樂意將佢嘅心意話俾你知，透過聖經啦，當然係嘛。咁我哋都係同以主為我哋嘅知心友，我哋嘅恩友。好，咁另外啦，16、17節啦，唔係你哋揀選我，係我揀選咗你哋，並且分派你哋嘅結果子，叫你嘅果子常存，使你奉我嘅名，無論向父求什麼，佢就賜俾你哋。我這樣吩咐你們，是要叫你們彼此相愛。呢度講，頭先我講頭8節，常喺主裏邊結果子；9至17節咧，常喺主嘅愛裏邊。我哋要常喺主裏邊，亦都要常喺主嘅愛裏邊。呢係呢成段，我哋就結果子啦。咁佢成段都係一個論調，你點樣可以常喺主嘅愛裏邊？你點樣去常喺主裏邊？你點樣可以結到果子咧？就係當我哋彼此相愛嘅時候，個條件經常出現喺度，就係彼此相愛。你愛弟兄姊妹，你嘅就好大喜樂，好大滿足，你就常喺主嘅愛裏邊，你就結果子。一條命令喺最後晚餐就係彼此相愛。經常反覆出現啊！你咁樣做咧，你就係佢嘅朋友，你就會好好啦，係嘛？咁所以成段咧，其實講緊彼此相愛咧，嗰個帶嚟嘅益處啊！咁所以基本上我哋愛每個弟兄姊妹啦，同弟兄姊妹好嘅相交，亦都享受喺教會裏邊嘅生活，裏邊好大嘅喜樂，裏邊亦都係讓到我同主係好相通。嗱，我哋再睇到去咯，15章18去到16章3呢個段落咧。
佢針對嘅嘢咧，就唔係我哋同主嗰個常喺佢裏邊嘅關係，而係世界點樣睇我哋基督徒。成段都講世人會恨我哋基督徒會受逼迫，世人會唔明白我哋基督徒。咁我哋讀一讀15章18去到16章3節啊，16章3嘅呢個小段啊。咁啊，弟兄姊妹接嚟讀，請弟兄先讀啊，請讀。世人若恨你們，你們知道恨你們以先已經恨我了。你們要紀念我從前對你們所說的話，僕人不能大於主人。他們若逼迫了我，也要逼迫你們；若遵守了我的話，也要遵守你們的話。我若沒有來教訓他們，他們就沒有罪；但如今他們的罪無可推諉了。我若沒有在他們中間行過別人未曾行的事，他們就沒有罪；但如今連我與我的父，他們也看見，也恨惡了。但我要從父那裏差保惠師來，父出來真理的聖靈，他來了就要為我作見證。讀埋16章1至3都係相關嘅呢3節啊。好，請弟兄繼續啊。我已將這些事告訴你們，使你們不至於跌倒。他們這樣行，是因未曾認識父，也未曾認識我啦。記得呢個係最後晚餐啊。耶穌嗰晚就被捉拿，成個最後晚餐長篇大論講佢要去天父嗰度啦。啊，咁啊預先講俾你知啦，係嘛？彼得會不認主啦，猶大會出賣佢啦，係嘛？咁而家呢一段咧就講到，唔係我哋同主嗰個親密嘅關係，常喺佢裏邊，常喺佢嘅愛裏邊彼此相愛呢一啲人，而係講到啲人點樣睇基督徒。當時耶穌會被捉拿，咁門徒咧，佢哋一樣會面對呢啲事，因為連主耶穌都俾佢哋殺害咗，咁你跟隨耶穌嘅人一樣會面對逼迫嘅嚇。咁啊，所以咧講耶穌要講及到呢個世界點樣睇基督徒，就係奉主嘅名去行事嘅人啊，按主嘅心意去行事嘅人啊嘛。咁啊15章18，世人若恨你們，你們知道恨你們以先已經恨我了。有個關係係因為主啊。主耶穌嚟呢個世界個本質就係光嚟到黑暗個本質，黑暗就唔接受光。有人信耶穌，當然接受光得永生嗰啲，但係有人係恨惡光。個本質上，世人恨咗耶穌，結果耶穌要死埋添，因為猶太人佢哋將耶穌釘十架。佢哋未有聖經，但係佢哋都將耶穌釘十架，因為佢哋裏邊嘅罪，裏邊宗教上佢哋嘅自高啦、驕傲啦、嫉妒啦等等嘅問題。咁啊，所以世界就係咁啦啊。咁啊，19節，你們若屬世界，世界必愛屬自己的；只因你們不屬世界，乃是我從世界中揀選你們，所以世界就恨你們。呢度一個關係屬於邊個？相屬啊。基督徒係屬於天父嘅，一信主嗰刻啊。約翰福音嘅講法，我哋唔係從情慾生，我係從天父所生。個意思即係話，我哋已經有神嘅生命喺裏邊。咁我哋唔屬世界，我哋明明喺呢個世界裏邊生活，未信主前，你都喺呢個世界打滾，係嘛？但係自從你信咗主，聖靈嚟到我哋嘅神嘅生命，我哋就唔屬世界。即係話我哋有歸屬，我哋係屬於天父，最終我哋係去天父嗰度，係唔同嘅，同世人。咁如果我哋係屬世界，冇信到主，咁咪冇問題啦，係嘛？你唔會因為耶穌而受逼迫嘅。但係你唔屬世界，係主耶穌同世界揀咗我哋，所以世界就恨我哋，因為我哋唔會點講啊？同世人同流合污，我哋唔會跟佢個途去行。基督徒同世界個關係，嗱，當然世界呢個字好闊啦，我成日講啊嘛，神創造萬有都係世界噶嘛，物質嘅世界。
本身神看著是好的嘅世界，我哋見到山啊、水啊、食物好好食啊，呢啲冇問題，我哋可以愛呢啲嘢冇問題，因為神賜福俾我哋係好嘢、忠誠美好嘅嘢。咁但係咧，世界有一重咧就係黑暗嗰一重。撒旦佢話全世界臥喺佢嘅手下，撒旦係呢個世界嘅神，呢個世界嘅王，聖經咁樣描述佢，係指緊呢個世界有一套價值觀係同神敵對嘅，好似耶穌嚟嘅時候就同佢哋相違反，結果耶穌都被殺。我哋基督徒咧係會面對呢一套玩法，呢個世界嘅玩法就係同神唔中意光明，唔中意聖潔，唔中意公義，唔中意神，唔中意順從神嘅呢一套系統。咁如果你屬於耶穌嘅話，你唔按佢個玩法係嘛？我哋啲時間我哋翻教會，咁你身邊啲人，以前我哋細個阿爸阿媽唔明白啊，係咪？朋友唔明白啊，你啲同事可能唔明白你放假喎，咁啊禮拜日翻嚟教會聽聖經係咪？點解唔去玩？點解唔瞓覺啊？點解唔去中意做自己做嘢？去個旅行去邊度都好啦，係嘛？點解要翻教會啊？仲有我哋當信咗主認真啲，我哋教會侍奉添喎。服侍有錢分啊，教服侍人咯，咁辛苦係咪？咁花咁多時間做咩啫？我哋傳福音，同佢有親啊，話俾佢知，就揾佢同佢講咁多嘢，咁唔會明你做乜嘢？你話去宣教，尋日我哋請宣教士嚟分享，你唔係啊嘛？份工都唔做，點明啊啲人啊？尋日我哋請阿愛瓊執事，佢教小學噶嘛？愛瓊執事，佢嘅同事啊，劈低咗小學老師份工，走去泰北嗰度。去教宣教士啲仔女啊，宣教士啲仔女有間國際學校度，不過間國際學校即係聯合國咁啊，咩人都有，好多唔同國籍嘅宣教士。佢教自籌薪金喎，喺香港做老師係全香港其中最高薪嘅職業之一啦，做老師係咪？佢劈低咗份工走去義教啊，自己籌錢生活過要去泰北喎。我佩服佢帶住3個女啊，佢帶埋3個女去泰北啊，3個女都讀緊書啊。帶埋佢哋去泰北，佢唔喺香港受教，帶埋3個女，咁當然佢3個女仔喺學校裏邊讀書啦。佢哋一齊去服侍宣教士嘅仔女。哇！呢世人嚟講，你傻咗？咁好嘅職業唔做，你自籌薪金點解要咁啫？係咪？差天共地成件事，冇人會明啊！世人都係佢，梗係明啦。天父，我嘅人生就係為神噶嘛，咁係最大嘅價值啊嘛，係神嘅 calling 嚟噶嘛。係神喜歡噶嘛？係神認為我嘅生命係咁樣最大價值噶嘛？佢咪去祈禱咯？神啊，我做老師，我係咪可以教到嗰啲人咧？我去個短宣，我體會到嗰度有咁嘅需要，你咪用我咧？咁佢擺低喎，佢話去到退休佢都喺嗰度嘅，或者唔係個工場都好啦，佢都係做宣教嘅，做佢話50歲仲有10年到啦，我人生啊為神嘅啦。哇！佢本身做老師，高山厚職而家喺度咁樣係嘛？咁。點會明啫？世人梗係唔明，你傻咗咩？係咪？唔會明啊！呢件事係咁，唔係嗰種玩法，完全唔同。佢嘅價值喺神嗰度，而唔係喺賺錢嗰度。佢世人嗰個玩法唔同啊嘛。咁世人係唔會明嘅。咁啊，主耶穌人生啊，為咗完成神嘅旨意上十架，世人更加唔會明啦。完全冇人理解得到佢做乜嘢係嘛。咁主耶穌繼續講，我哋要紀念主從前對你講嘅話。主差派12門徒，差派70個門徒都有提佢哋會受逼迫。喺馬太福音第10章講過好多次嘅，同唔同？僕人不能夠大於主人，個意思即係話耶穌會受逼迫，你做主嘅僕人、主嘅門徒，你都一定受逼迫。你唔會叻得過耶穌，可以竟然面對罪惡嘅世界咧，可以頭頭是道啊，去處理得面面俱圓啊，又可以帶到去信主，結果你又啲人又可以明晒你所做嘅嘢，係唔會。你一定係會有衝突嘅，同呢個世界嘅玩法。連主耶穌都受逼迫，他們若逼迫了我，也要逼迫你們。調翻轉，如果啲人係遵守主嘅話，都會遵守門徒嘅話。咁睇下佢企喺世界嗰邊定門徒嗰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一樣會面對逼迫。基督徒必然面對信仰嘅張力。我哋唔好覺得稀奇啊！啲聖經嘅嗰個觀念咧，主耶穌光明嚟到黑暗，必然係被排斥。我哋係基督徒。我哋企喺光明嗰邊，都必然被排斥，因為世人係未信主嘅時候，會喺黑暗。調翻轉，我哋未信主，我哋都排斥啲基督徒啦，使乜翻教會啊，嘥時間啊，我哋都咁諗嘢。以前未信耶穌，信咗主唔同，美好嘅一切都係咁啊，認識神、侍奉神係美好。
咁我哋就會要理解呢樣嘢咯。咁所以當我哋面對逼迫嘅時候，記得即係我哋同世界嘅關係係咁嘅，連我哋嘅主都先做咗一個榜樣啊。咁世人會因為主嘅名咧去逼迫基督徒。嗱，當然啦，我再講呢啲經文對我哋香港基督徒嚟講遠少少嘅感受。如果喺中國大陸講呢啲島，佢哋岌晒頭啦，因為佢哋正係面對緊迫害，連教會都俾人查封咁樣狀況啊嘛。我哋逼迫好似好遠喎，我哋至少基本法保障我哋信仰自由，冇人入嚟拉人封艇喎。你話基督徒冇人敢喐你打你嘅喎，但係你中國喺印度，你伊斯蘭教國家又拉又鎖嘅喎，真係有恐嚇嘅喎。做傳道人個個俾人去召見佢啊，警告佢啊，好似使徒行傳嗰啲咁樣。佢哋就好明，我就係為咗主嘅名，就係純粹因為信仰就面對呢啲嘢。我哋好似遠一啲，對基督徒香港嘅嚟講，你可能會為信仰嘅緣故面對啲朋友仔未信耶穌，屋企人未信耶穌，佢哋係拜神嘅，佢哋係迷信嘅，佢哋係做嗰樣習俗係唔合聖經嘅，係嘛？佢哋係賭嘅，係嘛？佢哋係中意講啲色情嘅嘢嘅，我哋唔做，而產生一啲嘅張力，產生個你點解唔做？奇怪呢個人咁小事啫，我哋面對都唔會有拉有鎖，有純粹為咗信仰俾人迫害，但好多地區係咁樣。咁咧，我哋真係好幸福，我覺得香港即係神好大憐憫我哋。香港又冇地震，又冇咩好大嘅天災，又冇咩喺信仰上，我哋係一個受保護嘅地區嚟嘅，係好全世界嚟講係好少嘅啫。信仰自由嘅地區，傳揚福音唔會受影響。就算今日我講信仰嘅迫害，去到美國、加拿大都有喎。基督教國家嚟噶咯，你知唔知道佢哋都有？如果你講聖經，都會受到一啲嘅迫害係咩啊？知唔知邊方面啊？邊方面？你估下？加拿大嗰啲傳道人或者基督徒都受緊逼迫啊！基督教國家都受逼迫，咩逼迫？有啲人講得係咩啊？係同性戀啊！佢哋連小學生嗰本書都係教佢可以同性戀，你中意點就點，你覺得自己男仔係男仔，女仔係女仔。基督徒梗係喂唔得，搞亂晒唔啱神中意。你啱講俾人拉嘅加拿大，佢另外一種嘅逼迫，佢都係因為信仰嘅。其實佢哋唔係喺落後地區嚟嘅，但係今日呢個世界嘅玩法，總之世人就唔係你聖經嗰套噶啦。你喺嗰方面都會受逼迫。喂，加拿大、美國信仰自由，而家同性戀嘅運動可以厲害到個地步啊！禁制你信仰嘅自由，你唔可以講聖經係反對同性戀。加拿大有咁樣嘅牧師俾人拉咗去坐監，上訴都無效。美國而家好啲，因為特朗普佢就支持基督教，保守啲嘅佢啊，佢唔中意同性戀係嘛？咁加拿大就唔同，即係嗰種嘅情況咧好特別。喂，咁得意嘅會受逼迫，所以全世界嘅地區就話香港又冇事嘅，我哋繼續話同性戀唔啱，冇人去鬧到我哋同性戀婚姻冇合法化，又冇被逼迫。我哋香港真係好得意啊，好少面對逼迫，佢哋真係神好大恩典俾我哋啊。咁所以我哋會面對呢啲嘅事啊。咁聖經裏邊講啲人恨惡主耶穌，嗱，主耶穌都論到佢嗰個年代啲人嘅罪好大啊。主耶穌因為向佢哋顯現，教訓佢哋。如果我冇教佢哋，佢哋梗係冇罪啦。但係我教訓佢哋，佢都唔聽，佢哋嘅罪無可推諉。如果我冇佢喺中間行過別人未曾嘅事，就係神嘅能力顯明，神嘅兒子嘅顯現，佢哋就冇罪。但係而家連我同我嘅天父，佢哋都見到並且恨惡埋。耶穌就係神嘅本身啊嘛，神親自顯現咗，神講嘅嘢，神做嘅嘢，佢哋都唔中意，佢哋嘅罪好大。佢直接反對緊神嘅本身，因為耶穌就係神，佢哋直接迫害緊神嘅本身啊！所以你諗下當時人派人嘅罪，當然好難理解。佢哋有聖經認唔到耶穌係神，佢哋裏邊係有私欲，有好多虛假，好多驕傲，但係佢哋嘅罪就冇得推諉啦，因為見到耶穌就係神嘅本身咁美好，都恨惡，都要迫害，係嘛？咁呢個係一個情況啦，亦都主耶穌受迫害俾我哋知道，你都冇得避。我哋係會有心理準備，背住十架去跟隨耶穌，先咁樣講係嘛？背起十字架。咁所以我哋唔好怕，因為傳福音，因為要表露信仰而帶嚟嘅張力係咁嘅。我哋好想人得救，我哋就一定要傳福音。你傳福音啲人就係覺得，唔好煩我啊，唔想聽。你係要做，邀請人返教會，佢會拒絕，佢會覺得煩。
我哋一定要做呢個大使命嚟㗎嘛，我哋一定會面對呢種張力嘅，可能會拒絕，但係我哋有禮貌啦，尊重人哋啊，將來先咯，為你祈禱咯，我哋都會有禮貌嘅表達。咁但係啲人可能唔中意我哋，因為你係基督徒，咁係咁樣嘅啊。我哋要認識主都係咁樣啊。好啦，今日睇到呢一度先，下次再睇16章咧，耶穌又介紹聖靈啦啊。咁啊，門徒係啦，今日睇咗兩段，常喺主嘅愛裏邊，同弟兄姊妹相交，彼此相愛係好喜樂，係滿足嘅，亦都係喺主嘅愛之中啊。我哋都係主嘅朋友。另外就係話我哋會面對世界嘅恨惡，呢個係主嘅祝福作。我哋一齊祈禱。親愛主，感謝你俾我哋思想最後晚餐呢啲豐富嘅真理。感謝你，因為你竟然睇我哋為你嘅朋友，我哋可以同你相交，可以同你交心。主亦都好願意將你嘅心意，藉着我哋親近你嘅時候，讀聖經嘅時候向我哋顯明。主啊，呢個何等寶貴！感謝你竟然咁樣恩待我哋，亦都感恩我哋知道我哋常喺主嘅愛裏邊，就係當我哋彼此相愛嘅時候，我哋裏邊就係常喺主嘅愛，亦都係好滿足。求主俾我哋學識彼此相愛嘅功課，愛教會裏邊每一個弟兄姊妹，呢個係主嘅吩咐。求主俾我哋遵行，亦都俾我哋明白，我哋喺世上會面對一啲信仰而嚟嘅逼迫或者張力，叫我哋唔懼怕，因為主都係咁樣面對。因為呢個世界本質恨惡光，求主都俾我哋唔介意，我哋要勇敢去作見證，繼續幫助人認識主。求主俾我哋咁樣嘅生命嘅質素。多謝你聽我哋祈禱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